好，咁歡迎各位收睇條影片啦 ，OK 嘛？咁今條片我講解咧就係呢一份 Confident 嘅 IGCSE 2025至26年度嘅中四 Second UT 嘅一份叫做 Tips Question 咧，去溫習翻咧就係個 Second UT 嘅一啲範圍啦，同埋內容嘅。最主要咧就俾翻我嘅學生咧去睇翻咧就係呢40條題目點樣去處理啦。咁但係如果唔係我嘅學生嘅，都歡迎可以去睇翻，去當溫下書，係咪？去學習翻啲嘅技術，就算哪怕你喺今次嘅 UT 見唔到，咁但係日後可能都一樣會見到嘅一啲 concept 啦，去溫習翻嘅 ，OK 嘛？如果唔係我嘅學生嘅話咧，sorry 啦，咁你就未必有呢份嘢，咁但係你可以自己去望住個畫面，然後去 posting 佢去睇翻題目啦。咁最主要今條片拍攝嘅目的就係會講解翻題目點樣去處理，即係我唔希望浪費咗呢40條題目。咁第一題目如果比較簡單 straightforward 嘅話咧，可能我就會 skip 咗佢，即係我 expect 你可以睇答案都睇得明嘅話咧，我就可能會 skip 㗎啦。咁我最主要講翻啲咧，就係可能普遍人都做唔到，或者我會再額外講多少少 concept 嘅一啲題目，咁大家可以留意翻呢個位置啦。好，咁喺呢度咧就有我嘅 IG 啦，咁大家可以自己去 follow 翻咧，去 update 翻個最新資訊嘅，基本上 OK 嘛。咁我哋事不宜遲㗎啦。咁首先咧，今次嘅範圍咧就會大部分圍繞住 IGCSE 嘅課題，包括就係 function 啦、inverse function、composite function 啦，或者 quadratic function 啦，之後 calculus 啦，我哋嘅 Harder graph transformation。所以咧，我哋會優先咧去溫習咗就 function 嘅 concept 先嘅。咁譬如第一條為例，嗱 IGCSE 咧好中意咁樣寫㗎啦。呢個基本上咧就叫做 f(x)， 就我哋嘅 3x 加1，然後呢個咧就我哋嘅 gx。叫做2/x 加4，咁 F7 就唔使教啦，係咪先？咪將 x 代7咯，就計到㗎啦。然後 Part B 咧就係 IG 好中意問嘅，叫你 state the value of x must be excluded， 我哋叫排除 ，OK 嘛？唔包括喺個 domain 度。咁呢個 domain 咧就係 x 可以代一個 range 一個範圍。咁我哋話啦，見到佢有個分數啊，係咪個 denominator 分母係唔能夠0㗎嘛？咁即係 x 唔可以係-4，唔可以係-4。但係今日人哋唔係叫你揾道明，如果係揾道明，你就會答 all real number except -4。但今日唔係，佢係叫你邊個數一定要排除在外，咁所以我哋會答-4。-4都睇清楚咧，就係個題目嘅字啊。又 Part C 就要求你去揾 g 嘅 inverse。點樣揾 inverse 嘅咧？就我哋會將呢條式，我哋會 let 翻做 y 啦。咁即係 y 等於2/x 加4，然後你要將個 change subject 調位遊戲，調翻個 x 做 subject， 我咁啊調翻做 x 做 subject， 但係最後你記住啦，其實將個 x 咧要變翻做咩咧？變翻做呢一個樣，然後將個 y 變翻做 x。好啦，咁但係由於咧今日咧根據翻題目俾你嘅內容咧，咁所以你見到我咧好刻意地咧，我會寫做咧。就係呢一個 format， 我嘅嘛就係 g 嘅 inverse 冒號 x， 因為我特登根據翻題目嘅呢一個 form 去寫嘅啫。但係正常你平時咧應該係咁樣寫嘅，正常你平時。然後 part D 就係一個 composite function 啦，就係將個 gs 懟落去，咁好簡單嘅啫，將個 gx 擺落去個 f(x) 度，咪即係擺落去呢個 x 位度咯。咁所以換句話説，就係將呢個 x 位變成 gs，即係我哋嘅2/x 加4，變翻條 form 1都識計嘅 equation 咧就 solve 到㗎啦。第一條咧就冇乜特別嘅啫，基本上。好啦。第二條又係啦，有個 f(x) 啦，叫做我哋嘅 x/x 減1啦，咁叫你揾 f3，咁有啲輕鬆啦，基本上。然後今次咧就叫你 state the domain啦，所以今日我哋會答咧就係 all real numbers except 1，OK 嘛 ？all real numbers except 1。然後 Part C 就叫你翻到 inverse function， 嗱，佢叫你揾 inverse function 嘅數啊，你見到㗎啦 ，inverse， 咁我哋咪調位咯。咁我哋話啦，如果將個 y 對 f(x) 係咪，然後 change subject 調位，調翻出嚟咧，你發覺一模一樣喎，冇錯啦。今日你會發覺係一模一樣，咁即係話原來我自己就係我嘅 inverse 啊，我自己就係我嘅 inverse。所以 Part D 佢有叫你揾 f(x)， 嗱，當然你可以真係將個 f(x) 擺落去冇問題嘅，即係將呢個 f(x) 係咪呢個嘢就擺翻落個 x 位度，擺翻落個 x 位度係咪？然後你見到啦，一個多分子嘅狀態，上下都有 x 減1，所以你會上下 multiply x 減1去約翻走，但小心啲啊，呢個減數嚟嘅，咁所以你會加翻個括號括翻住佢 ，OK 嘛？所以話 x over 我哋嘅 x 減括弧 x 減1，最終約減出到 x。但係如果本身有學過啲課知道咧，其實我哋個隱藏特性咧，就係如果你將個 inverse 擺翻落自己度咧，就會出 x。
因為佢會抵消翻你做嘅嗰啲動作，咁所以你會還原翻個 x 出嚟。所以換句話説係咪啊？其實當你發覺其實今日只不過係將個 inverse 代翻到自己度嘅説話咧，其實你未計都知咧，佢應該係 x 嚟嘅。所以下次題目可能會咁樣去俾個 hint 寫，即係 for example，可能佢同你講 f(g(x) 叫做 x。如果咁樣同你講嘅説話咧，其實都暗示俾你聽，就係個 g(x) 就係 f(x) 嘅 inverse 咁嘅意思，希望大家咧要理解呢個位置。好啦，第三條咧好多學生話唔知佢講咩啦，係咪？首先 A part 記住背咗佢啊，就係 what is the relation between the graph y 等於 f(x) 同埋 y 等於 f 嘅 inverse。但佢講到明係個 graph 嘅一個關係，所以就唔好同我講啦。阿 Sir 頭先教咗我係咪啊？就係兩個咧係咪等於 x 咁樣代落去 ，OK？ 但係佢講到明個 graph 嘅關係，所以啦，大家咧背咗得㗎啦。IG 嘅程度基本上就係 y 等於 f(x)。就係 reflected about 一條線叫做 y 等於 x 咧，去變成呢個 f 嘅 inverse， 咁大家背咗喺呢個位置。然後 part B 就話啦，如果 f(x) 叫做10，叫你揾 f(x)，話實死啦，咩意思咧？其實好簡單，乜嘢叫 f(x) 等於10咧？呢個咧我哋學名叫 constant function，OK 嘛？即係咩意思？即係話其實呢個嘢咧係 independent of x。如果 f(x) 叫10，咁即係 f5都係10。F7 都係10，我理得你代乜嘢都好，點代都好，都一定係10。所以今日你 FFFFS 係咪？你點代都好，最終結果都只會係10。OK 嘛？咁你就知一知啦，叫做 constant function。好啦，第四條啦，今日都係啦，A part 就冇乜難度嘅啫，揾 inverse。Part B 基本上做翻個 composite function 就做到㗎啦，重點係個 part C。Part C 咧其實係考大家咧，就係一個 inverse function 一個咧比較deep 少少嘅 concept，大家知唔知咩叫 inverse 啊？嗱，好簡單，舉個例子，譬如 y 啦，平時好興啊，咪都係 f(x)。嗱，個簡單啲，譬如 3x 加7，然後我叫你揾 f5先算。其實係咪就係3乘5加7？係咪即係我哋嗰個叫做22啊？好啦，22。咁啊，講真嘅，去到啲 moment 底下，如果係再調翻轉 f inverse 22。你哋又可唔可以即刻答到係幾多咧？阿 Sir 要計一計先喎，係咪真係要計咧？其實我哋話呢個咩意思咧？就係你將個 x 代做5，出到個 y 值就叫22。而咩叫 inverse 逆函數啊？就係 xy reverse，xy 倒轉啊嘛而家。所以如果你 inverse 22係咩意思咧？就係你將個 y 代22喺原先嘅 function 裏面個 y 代22叫翻你去計個 x 出嚟，咁你唔使計都知啦，肯定係5嚟 get 到嗎？阿 Sir 你冇老點㗎？好簡單，我哋印證一次。如果真係叫你揾 inverse，點樣揾啊？清濕就係咪呢個位置？我哋會 y 減7 over 3等於 x， 咁即係個 inverse 咧就係叫做 x 減7 over 3。好啦，而家我真係叫你揾 inverse 22啦，係咪即係22減7 over 3啊？咁22減7係咪15？15除3係咪5啊？大家 get 到嘛？咁所以其實咧，我哋會發覺咧，其實你咁樣做咧都做到。咁但係如果你本身係識呢個 concept 咧，就會好啲啦。點解？因為 part C 咧，你係以 IG 嘅程度，你係揾唔到呢樣嘅 inverse 㗎。所以如果同你講 HS。叫做 e to the power of x， 佢叫你揾 h 嘅 inverse x。嗱，大家要理解啦。今日呢個5，即係呢個5啊。咁即係呢個係 x 定 y 啊？其實呢個係 x， 呢嚿嘢先係個 y。咁即係其實佢 solve 緊嘅呢個 value of x 係你原先條 function 嘅 y， 即係呢一個。所以今天其實我哋就會將呢個5咧，代落個原本嗰條 function 嘅 x 度，就好似將呢個5係嘛代落你原本條 function 嘅 x 度，計出嚟嘅 y value 就係你入面呢嚿嘢啦。計出嚟嘅 y value， 所以點解個 part C 會咁瀟灑，就咁寫2嘅5次方等於32咧？個原因喺呢度。咁大家好消化下呢個 inverse concept，OK 嘛？即係呢個 inverse 一個 concept 啦，係咪？究竟咩 x 咩 y 係咪幾時你會調翻轉咁代咧？OK 嘛？咁呢個咧比較高階少少嘅 concept 咧，咁大家可以留意翻呢個位置嘅。然後啦，去到第5版啦，就係涉及到我哋嘅 quadratic 啦。咁啊一開始啦，係咪俾咗條 quadratic function？佢話 touch 掂到 x-axis at one point， 咁即係 delta 等於0啦，因為佢會啱啱好掂到啦。
咁所以基本上咧係咪你就可以計到個 C 係9㗎啦呢個位置。然後 part C 就叫你翻到 domain of function， 咁啊見到樓下係一個 quadratic 嘅狀態咧，咁即係個 quadratic 唔可以0，咁所以我哋會 set 佢做0，計到3/2，咁所以 all real number except 3/2。之後啦 part C 就叫你揾 inverse， 咁啊大家記住啦，如果條 quadratic 你要揾 inverse 咧，第一件事就係做 completing the square 配方法。但今日咧你好彩，因為呢個咧係一個 perfect square， 咁啊哪怕你唔知都好咧，咁啊你可以透過你計數機係咪你嘅 formula 01啦，可以得出到個結論嘅，咁啊即係4-12正9，出到咧一個係3/2，另一個都係3/2，所以咧你都可以得出到個結論咧，就係佢係 2x 減3嘅 square 啦。然後嗱，你將個 square 抌過去 change subject 啊嘛，將個 square 抌過去咧。咁即係你會有正開方，有負開方，有正開方、負開方 ，OK 嗎？接下嚟再將個加3搬過去，再將個2除過去，即係呢就係開方 y/2 加3/2啦，或者負開方 y/2 加3/2普通調位。問題就係點解你要 reject 咗呢個咧？因為題目寫到明咧。x 係大過3/2，所以你係冇可能會細過3/2。如果3/2再減一個數咧，佢咪一定細過3/2咯，所以就 reject 咗佢啦。咁所以最終咧將呢個咧變翻做 inverse 去寫啦 ，OK 嘛？嗱呢個我講多次啊，普通調位嘅啫，即係 2x 等於 root y 加3，再將個2咧除過去。係咁解啫，普通 change subject 調位就做到㗎啦。不過小心啲咧，就係個 reject 嘅問題，OK 嗎？好，然後啦，去到我哋嘅第6條啦，咁啊開始咧就玩少少嘅 completing square 啦。咁啊就話啦 f(x) 叫做 2x square 減 10x 減5啦。嗱講真，如果你真係完全唔識 completing square 咧，一定要睇翻我哋筆記啊嗰啲嘅 video 啊，去掌握翻點樣去做個 completing square 嘅。咁啊第一件事，將個2我哋要掹出嚟，變咗 x square 減 6x， 但後面嗰個咧食花生嘅啫，唔使理佢。之後呢個位咧，我哋會做個無中生有啦，將呢個6點做啊 reduce the half 啊嘛，咁所以你會6除2啦，係咪？咁但係你記住啦，有個 square 㗎嚇，接下嚟咧就埋尾㗎啦，抄個 x 落去，抄個減落去，抄個3落去。嗱，重點就係呢個 number，呢個 number 點嚟嘅咧？就係將個2乘入去呢度，再減5。但係如果你外學生應該有 program 㗎，我哋可以用翻我哋嘅 program 1啦。function 2啦，咁啊打翻個題目落去啦，所以你會係2-12-5啦。好啦，出到咧呢個位就撳翻按掣 call 個 y 出嚟，就係你嘅 vertex 嘅 y 坐標-23，-23 OK 嘛？咁就成功可以用 completing square 變翻呢個叫 vertex swap。嗱，雖則佢寫加，咁但係 A、B 可以負數噶嘛，咁所以你要寫減3，你都等陣寫翻咩加-3啊，加-23唔使㗎嚇。Part B 就叫你 sketch 呢個 graph 啦，咁 sketch 佢仲要 mark 翻就係嗰啲 vertex 啊，同埋個 y-intercept 啦，最緊要。咁同埋啦，呢個3同-23咧，佢係 quadrant 4嚟嘅，即係我哋嘅右下角。然後有一個係正2啦，所以佢係 open upward，即係少少口㗎啦。有個-5就係你嘅 y-intercept 啦，所以就可以畫得到咧，就係呢一個拋物線出嚟嘅。而後 Part C 就話啦，如果 x 係大過或等於3，問你 what is the range of 我哋嘅 f，OK 嘛？佢哋揾 f 嘅 range。範圍嗱，大家唔好死背啊！阿 Sir 呢個-23咪就係個 minimum value 咯，咁所以個 range 咪肯定係大過或等於-23咯。但係佢會陰你嘅，就係佢 domain 咧可能會陰咗，令到你冇可能做到-23呢個 value 嘅，所以你真係要計一次咧就穩陣啲。咁點樣計咧？用翻啲不等式嘅砌數遊戲啦。x 大過或等於3，而家呢個任務咧就係你要將個左手邊揼翻呢個樣出嚟。咁點揼咧？好簡單，第一件事兩邊一齊減3，咁3減3咪0咯。之後兩邊一齊 take square，由兩邊一齊點做咧？嗱，你乘2咧，0乘2都係0，唔使理。又一齊減23，OK 嘛？就成功出到咧 f(x) 要大過或等於-23，OK 嘛？嗱，講多次啊，唔係下都一定係-23㗎。因為有下次咧，可能佢個 domain 咧比較窄少少嘅説話咧，就未必係-23㗎啦呢個位置，咁大家知一知個位啦。好啦，然後 part D 就叫你揾 inverse，咁我頭先講咗啦，每次你要揾條 quadratic 嘅 inverse 咧，一定要做 completing square，咁所以你要叻個 y 做呢抽嘢，而並不是呢抽嘢，你要將呢抽嘢叻做 y 啦，然後 change subject 調位嘅啫，OK嘛？將個加23啦，之後除2啦，做呢個樣，然後將個 square 等佢有正有負。
再各自加翻個3俾佢啦。但係今日又係啦，你要 reject 呢個點解題目寫到明 x 係要大過或等於3，x 大過或等於3，所以要 reject 咗呢一個。然後攞住呢一個咧，其實正常嚟講咧，你只要寫翻呢個樣咧，都應該老師咧係 accept 嘅。正常嚟講，你可以唔使做個 rationalization 嘅，因為 IGCSE 嘅 marking 咧多數都冇做嘅 ，OK 嘛？咁但係你見到我咧就專業少少咧，我就做翻個 rationalization 上下乘翻開方2啦，咁就可以留翻呢個位置嘅。咁啊最緊要就係點樣去做 complete square 啦。點樣去揾個 range 啦，同埋點樣去揾個 inverse 咧？咁大家睇翻相關練習咧，我筆記都有教㗎嚇。咁啊，如果唔明嘅，睇翻份 notes 我哋嘅 inverse function 嘅教學片咧，今日有提及呢個位置嘅。好啦，去到第7條咧就冇乜難度啦，呢個咁就唔特別講啦。呢條咁如果我嘅學生咧，應該後面有答案咧都做得到嘅。好啦，第8條咧，咁啊 A part 都係就咁 simplify，咁你自己可以 pause 咗條片睇下 get 唔 get 到啦。係個 part B 我先大家諗一諗啫 ，G inverse 2。阿 Sir G inverse 喎，需唔需要真係揾咗個 inverse 先咧？頭先講咗係唔使㗎。其實我哋話 G inverse 嘅呢個2係代表緊個 y 啊嘛。咁所以我咪將原先呢條 function 嗱，呢條 function 就係等於 y 㗎嘛。咁之後將個 y 代咩啊？2咯。其實佢問緊你就係 3x 減1 over x 加3等於2。佢叫你去 solve 個 x 出嚟，呢個 x 就係你要揾嘅嗰個叫做 G inverse 2啦。咁所以你見到我咧好瀟灑地咧，係咪啊？將呢條式等於2，就計到個 x 係7，咁所以 G 嘅 inverse 2就係7啦。阿 Sir， 我都係唔係好信喎，會唔會做錯嘅考試 ？OK。我真係試一次去揾個 inverse，咁做多幾次你就會信嘅啦。基本上呢個位，咁所謂 xy 加 3y 等於 3x 減1啦。咁所以 change subject 底下咧就 3y 加1等於 3x 減 xy 啦。咁所以 3y 加1等於 x 嘅3減 y， 所以 x 咧就係 3y 加1 over 3減 y。咁呢個就係個 G 嘅 inverse 啊。咁當你揾到 G 嘅 inverse 嘅説話，再而家將個 inverse 即係 x 代2，咁即係括弧3乘2加1，就除翻括弧3減2，出到㗎啦，就係7，係完全一模一樣。OK， 所以再講咗一次啦，佢講緊 G inverse 其實係想將呢個2代到你原先條 function 嘅 y 位度，去揾翻個 x value 出嚟，就係呢個意思啦。我哋嘅 inverse。咁點解我咁強調呢個位咧？因為到後面有一條比較難嘅題目咧，係你一定要咁做嘅。不過講之前咧，講咗第9條先。但係第9條咧，少少比較難嘅 concept，其實 IG 咧就比較少去接觸嘅，咁就都俾大家知一知啦。就係原本條 function 嗰個嘅 domain。其實係相等於佢嘅 inverse 嘅 range， 大家知㗎啦 ，range 即係指 y 啊嘛 ，domain 即係指 x 啊嘛。原本條 function 嘅 x， 我哋話啊嘛，你倒轉咗咁，即係等同翻你就係你新嗰個 inverse 嘅 y 啦，係咪？所以我叫你揾個 inverse 嘅 range， 自己記住啦 ，inverse 嘅 range 就係你原先條 function 嘅 domain。所以個 A part 個 G inverse 就係大過或等於負3，大過或等於負3。咁 B part 咧自己可以 pause 咗佢咧，睇唔睇明嘅普通嘅 complete square 啦，之後再做翻個 change subject， 揾翻個 G 嘅 inverse， 咁就特別講啦呢個位置。好啦，去到呢個咧就比較難少少嘅一條 IGCSE 嘅 past paper 啦。佢就話啦，有個 function f is defined as 我哋嘅 f(x) 啦，叫做 square root of x square 加 k square over x 啦 ，for 翻 x 大過0嘅，而 k 係個 positive number。A part 叫你 find the value of p for which 我哋嘅 f inverse p 等於 k。嗱，又係呢個問題啦。f inverse p， 講真，你唔係諗住揾呢嚿嘅 inverse 出嚟係嘛？好難揾嘅喎，所以你會知道咧，其實唔係，係玩代數。呢個頭先我再三強調，呢個咧係個 y， 呢個咧係個 x。記住 inverse 嘅 xy 係 reverse， 所以我哋話 f inverse p 等於 k 咧，其實即係講緊咧，就係而家佢想嚟咧，將原本條 function 個 y 代做 p， 將原本條 function 嘅 x 代做 k， 係呢個意思啫。咁所以我哋即刻咧嚟料㗎啦喎，咁啊我哋將個 p 啦，將個 k 啦代落去。OK， 咁希望大家慢慢消化呢個位置，就喺前面咧講咗幾次嘅呢個 concept， 調翻轉咁代，然後代完之後咧一啲化簡遊戲嘅啫 ，k square 加 k square 兩個 k square， 而開方兩 k square 即係開方2乘 k， 我今晚之後我哋拆翻開嘅啫，咁 k 同 k 就會弱咗㗎啦，所以 p 咧
就係開方二。好 part B 咧就話啦，如果 GFA 叫 K， 咁即係將呢度嘅 x 代 A。再代落呢個 x square 度 ，OK 嘛，等於 k 去嘗試計出嚟嘅啫 ，OK 嘛。咁呢啲咧普通運算咁都睇一睇啦。首先 FA 即係呢個嘢啊，就代落去個 GX 嘅 x 度，咁即係你要成抽嘢 square 啦，明晒啊。咁呢個 square 擺落去，咁同 square root 你會抵消咗啦，樓下就會 a square 啦。然後將個 a square 乘翻過去係咪？我哋做翻個 change subject 調位係咪？將呢嚿嘢係咪啊揼埋過去，變咗 k square 等於我哋嘅 a square k 減 a square， 再 factorize 個 a square 除翻個 k 減一過去，最終將個 square 揼翻過去，咁即係上下做翻個開方咧，就出到咧 k over 開方 k 減一嘅啦。咁呢啲咧比較 technical 嘅運算咧，你自己 pause 咗佢睇下睇唔睇得明啦。咁如果睇唔明嘅説話咧，先再個別問我啦。我今晚呢個位置。好，今日第11條咧就係關於我哋嘅 transformation 啦，即係我哋嘅 Hartree graph 嘅部分嚟㗎。咁首先啦，我哋就俾咗個 cosine curve 啦，咁就會0至360。咁但係你想佢背咗咧，就係 sine curve 啊、cosine curve 啊一個最 fundamental 嘅一個樣啦。然後 part A 咧就叫做 sketch 咧，就係嗰個叫 y 等於 cosine x 減90度。咁堂上教過㗎啦，喺括號入面嘅咧就係一個 x 嘅。咁但係記住啦，我哋係左加右減，我嘅嘛左加右減。咁所以咧我哋話減90咧，就代表佢係向右。褪90度向右，咁即係成個圖，你會 shift 去右手邊 ，OK 嘛？咁即係變相呢個 point 咧會變咗呢一度 ，OK？咁即係就畫得到咧就係呢一個樣，但係你要補翻就係前面嘅部分 ，OK 嘛？即係 fulfill 翻就係成個 shape。咁就變咗呢個樣咧，就係我哋嗰個叫做 cosine x 減90度㗎啦。咁啊，順帶一提啦，其實呢個咧有第二個名嘅，就係叫做 y 等於 sin x 啦。其實佢就係個 sine curve 嚟㗎。咁啊，當然啦 ，IGCSE 咧就唔需要要求你咧去知道咧，其實呢嚿嘢係等同於 sin。咁當然，其實你應該知嘅點解咧？因為我哋喺 more about trigonometry 嗰課咧學過叫單邊、雙北邊嗰啲咁嘅技術咧，其實只要 cosine x 減90度咧，堂上教咗咧，其實你見到 x 減，你要做動作。就係加翻360度俾佢，係咪啊？變做 cosine 270度階時，咁我就單變雙不變咧，27你要變 sin， 然後佢喺 C 區嘅，咁所以佢係 positive 因為 cosine， 我哋話單變雙不變。符號睇象限 ，OK 嘛？咁所以基本上咧呢個位置底下咧，我哋知道咧會係 size， 所以其實用翻我哋嘅單變雙變技術咧，都 prove 到咧其實佢係 size。咁但係呢一刻嘅你 ，OK 嘛？如果唔知嘅唔緊要 ，OK 嘛？咁你起碼知道咧就係佢向右褪90度。由 part B 就佢 describe 呢個 transformation 啦，就係由 y 等於 cosine x 變成 y 等於2 cosine 3x 減4。嗱，你見到咧佢有出面有入面，嗱入面嘅咧就好明顯㗎啦，就係沿住個 x axis。我哋話係咩啊？就 stretch along x-axis 擺一個 scale factor 就係1/3，記住我哋用 stretch 唔需要寫咩 enlarge 啊 reduce 啊，唔需要，因為你寫 stretch 呢個中性嘅字咧就可以㗎啦。咁但係記住入面調翻轉啦，如果係乘3就會調翻轉，即係除3冇嘅嘛。我哋要調轉思考。咁外面咧就係一個 y 嘅一個 y， 記住先乘除後加減，所以我哋咧會乘大咗2倍，然後先向下褪4格。咁所以我哋會咧係 stretching 2 times along the y-axis 啦，然後用翻我哋嘅 column factor 去表達咧，就係佢向下褪4格，咁所以會係 translating 就係0-4 ，OK 嘛？咁大家自己睇翻點樣去 describe 啦，今日根據翻啲唔同嘅熒光筆咧去對應翻就可以㗎啦。有 part C 就計揾個 minimum point， 我講咁本身個 minimum point 咧就係呢一個啦。我哋嘅180度同埋負1啦，咁世界至180咧，你會除翻3啦，除翻3 OK 嘛，然後將你嘅負1，你會先乘大2倍再減4，就出到咧我哋嘅60度同埋負6㗎啦，咁呢個咧就可以嚟翻嘅，然後去到11版啦，12條呢個咧就係抄 DSE 啦，OK 嘛，就係2016年嘅 DSE 出嘅啫。咁首先佢就叫你去做一個 complete square 嘅，咁啊大家見到啦，前面有個1/3，所以咧其實你要 factorize 呢個1/3。咁乜嘢叫 factorize 1/3咧？咁大家知道 factorize 咧係做除數，所以將12除翻負1 over 3，我哋會咁樣撳記，出到會係-36，然後呢個數食花生嘅啫，唔使理佢。然後 x square 減36x 咧，我要做個無中生有，就我哋會加嚿嘢。減一嚿嘢，咁呢嚿嘢咧就係36除2，即係將呢個數除翻2啦 ，OK 嘛？然後就埋尾㗎啦 ，x 抄低減抄低36除2 18抄低 square 呢個數點計？正常就係呢個數乘佢再減佢。咁但我哋用翻我哋嘅 program 1 function 2啦，打負1 over 3啦，
打正12啦，打負121啦，就可以輕鬆幫你計算到咧就係你嘅 y 㗎啦。咁呢個 y 咧就係負13㗎啦。咁所以用翻 program 咧就出到，但記住臨尾咧唔好答漏咗啊！佢係叫你翻對 coordinates of vertex。咁所以你做完個 complete square 變咗做 vertex form 之後咧，咁你要睇翻呢個 vertex 係18負13。然後 Part B 佢就話個 graph 咧係 obtained by translating vertically，OK 嘛？即係向上喐，令到佢可以 touch the x-axis。嗱，我哋畫翻個圖俾自己睇。首先咧，佢呢個 A 咧係負1/3，咁即係佢嘅涵養嚟嘅。有個 vertex 咧係18負13，咁即係 quadrant 4。咁所以個圖大約會咁樣。咁呢個咧就係大約我哋原本嘅 fx 嘅 part 先。然之後啦，而家咧佢就會向上喐，喐到幾多咧？嗱，本身呢個位咧係18負13，即係本身呢個高度咧係負13。而家你諗下啦，你要向上褪到佢 touch the x-axis， 咁即係你要向上褪幾多格咧？向上褪13格，你要向上褪翻13格，咁即係將你嘅 fx 你會加13俾佢，就係呢個意思啦。將個 fx加13，咁我哋會用呢一個嘅，我哋就好少用 vertex form 嘅，因為多數用翻 general form，所以將呢個數加翻13，咁你負121加翻13，咪就係負108咯。所以個 GX 咧就會係負1/3嘅 x square 加12x 減108，咁所以大家要翻個圖咧去試下。然後 C 法就話啦 ，under 咗一個 transformation 咧 ，fx 就變咗做呢一個樣。嗱，你望下佢，其實你會 feel 到咧得一個位唔同咗嘅啫，就係呢一個位咧。本身加變咗做減，咁即係得兩個可能性。第一個可能性就係你全息乘個負1俾佢，即係負 fx， 全息乘負1。但係如果全息乘負1，就唔會淨係得呢個變啦，你應該個個都會變啦。但係唔係喎，Sir，佢淨係變咗呢個啫喎。咁即係佢唔係全息乘負1，佢係淨係個 x 乘咗個負1啫。咁即係淨係將啲 x 變做負。咁但係點解前面冇變啦？因為前面有 square。我哋話負數嘅 square 都係正數，所以其實咧我會估到咧佢應該係 f 負 x，f 負 x。咁你唔信你咪做一次俾自己睇咯。f 負 x 咧就真係會做一翻咧，就係負1/3嘅 x square 減12個 x 再減121，OK 嘛？咁我就話啦，如果係入面有個負，我就話外直內橫，咁所以咧括號內係打橫，打橫即係左右照鏡。左右照鏡塊鏡咧係叫做 y-axis， 所以會證明到咧就係 fx 咧應該係 reflect along the y-axis 㗎啦。咁所以大家去消化呢個位置啦。要知道咧，其實佢係全息乘負1，定係淨係個 x 乘負1。咁每次當你見到咗考法咧，其實得兩個可能性嘅啫。OK 嘛？咁所以你咪試晒兩個，睇下邊個會做得到呢個 format，你咪知道緊佢係負 fx 定係 f 負 x 咯。好啦，去到13條咧就係都係啦，我哋嘅 cosine curve 嚟嘅 cosine curve。咁啊，第一件事咧，我哋會先觀察一下咧，就係個大細。嗱，多數考試都係噶啦，畫翻個原裝正版嘅 cosine curve。咁即係你畫咗個原裝正版 cosine curve，再做翻個 compare。咁第一件事，呢個5，呢個負1，咁即係話佢而家嘅大細變咗6啦，本身係2變6，咁即係佢係放大咗3倍。放大咗3倍，咁所以你個 A 咧就係3啦，你個 A 就係3啦，出面放大3倍。然後我哋話加 C， 咁即係你向上騰，但係記住我哋睇咩咧？係睇個中間位嘅。咩叫中間位咧？本身1負1中間位咧係0，而家變咗5同埋負1中間位變咗2，因為5加負1即係4啊嘛，4除2咪2咯。咁即係而家本身有0，褪咗去2，咁即係向上褪咗2格，咁所以個 C 係2，記住睇個中間位。最後呢個 B， 咁你見到㗎啦，本身個開波位喺呢一度，但係而家個開波位咧變咗呢一度，咁即係個圖咧係向左褪咗90，我就話左加右減，所以正常嚟講咧，佢應該係加90，左加右減，我咁啊向左褪90，但係佢好衰啊，呢個係減嚟嘅喎，咁即係個 B 就應該要係負90。減負90先會出到正90，OK 嘛？咁所以個 B 咧係負90，咁呢個係最難嘅啦，我覺得個 B，OK 嘛？然後14就係啲 IG 好中意問嘅題目啦，係咪？就係俾咗個 function 你，即係個叫4逗號3嘅物體係咪啊？就叫你 write down the coordinates of the maximum point，OK 嘛？首先 x 減5，咁 x 減5嘅説話，咁我哋話啦，就係將 x 咧就唔係減5嘅，我哋要調翻轉諗，所以佢係加5啦，咁所以係9逗號3。
如果係3fx 咧，就係將佢個 y 乘大3倍，咁所以咧3乘3就係9，所以4逗號9，4逗號9。然後下面就玩 sine curve， 所以啦，考試畫翻個原裝正版嘅 sine curve。好啦，然之後呢個係1，呢個係-1，咁即係本身呢度咧係2格，但係依家你變咗9格咧，2、-2 4格，所以我下意識以為咧咪乘大咗2倍咯，所以個 A 咪就係2咯，咁錯唔晒嘅。不過咧就你會見到咧，其實佢唔係放大2倍咁簡單，本身你係咁樣變咗咁樣，其實佢係上下反轉咗，大家 feel 唔 feel 到 ？OK 嗎？即係呢個圖你上下反轉咪咁啊？咁即係其實佢係上下反轉咗，所以呢個 A 其實唔係2咁簡單，應該係-2 ，OK 嘛？個 A 應該係-2 ，OK？ 然後個 B 啦，咁個 B 嘅説話咧，咁我睇咩咧？就係睇翻佢個 period 啦，OK 嘛？佢個週期，OK 嘛？本身一個 sine curve 嘅週期咧係360度，咁但係咧即係暗示360裡面會有一個循環，但係而家360裡面有3個循環。咁即佢係縮細咗3倍，佢係瘦咗3倍，所以個 B 就係3啦。我哋話如果你係乘，就將個 period 除啊嘛，所以下次如果佢係2x，咁個 period 咧就係除2，咁呢個你等我背咗㗎啦 ，OK 嘛？如果係3x咧，就將個 period 除翻3，OK 嘛？所以今日呢個 period 咧應該係120度，120度就係個 period，OK 嘛？咁所以大家咧記住咧要識得睇翻咧，就係每一個 factor 係咪每個因素係根據啲乜嘢咧去決定咧究竟係乘定係除。好啦，15條就係嗰啲 hard graph 好中意考嘅一啲加線遊戲啦 ，OK 嘛？咁第一件事咧就叫你翻 and draw 條 straight line 啦，就係呢一個。今日堂上教過啦，你要砌翻呢個樣出嚟，將你嘅 left hand side。咁點砌嘅咧？非常簡單。第一件事，我哋咧會將啲唔關事嘅嘢咧，我哋會擺過去，然後啲天平咁樣咧，兩邊抄翻個-4x 加3。好似天平咁樣 ，OK 嘛？即係呢個位置-4x 加3，-4x 加3，咁就成功地錯得到咧，就係你嘅 left hand side 咧，就係呢一個3次方噶啦 ，OK 嘛？咁呢個咧我哋就叫做 y， 然後右手邊咧，OK 嘛？3x 減4x 即係-x，-2加3即係正1 ，OK 嘛？咁即係暗示你要 draw 嘅嗰條線就叫做 y 等於-x 加1，所以考試嘅時候我哋會先喺個 y intercept 即係個1度啦。我哋打個卡1唔喺度 ，sorry， 睇錯咗，1喺呢度啊。0係啦，呢個係1啊 ，OK。然後咧佢就冇所謂嘅啫，基本上咁譬如啦，如果你揾埋個 x intercept 嘅數話咧，即係 put 個 y 做0啦，咁 x 就會係1嚟嘅，咁所以 x 係1嘅數話咧，就應該會喺呢一度嘅。咁所以就可以咧係咪拉翻條線出嚟啦？係啦，我把間尺考試就拉翻條線出嚟，咁咧就會拉到咧就係呢一條線。咁呢條線咧就當然你要寫翻個名俾佢啦，係咪？咁你寫翻個名俾佢説話咧，咁就會係嗰個叫做 y 等於-x 加1 ，y 等於-x 加1 ，OK 嘛？咁所以再觀察翻個 intersection 嘅説話咧，咁我相信呢個位就都係啦。咁見到咧應該有2個答案嘅，就係呢一個啦，同埋呢一個嘅 ，OK 嘛？係啦，咁所以咧應該係-2啦。同埋1嘅 x 咧就應該係-2同埋1嘅，但係當然你要問阿 Sir 有冇錯㗎？咁咧我哋咧其實個 program 1咧係可以幫你 check 到嘅，我哋 program 1 function 3咧係 cubic 嚟嘅，咁如果你唔識嘅睇翻我哋嘅 program 片啦，就係1個 x cube 啦，0個x square 啦，-3個x 啦，正2啦。咁出到㗎啦，咁第一個會係1啦，啱啱阿 Sir 係咪1咯？係咪先？之後撳多下咧，出到會係-2啦，喂都掂啊，係咪先？撳多下咧，佢會出翻個1俾你嘅，咁即係暗示1嗰個位咧，我哋叫 double 咗啦，我今日 double 咗，咁所以今日咧得2個答案，所以你都可以透過呢個咧去核對到有冇錯，但係當然啦，係咪先？咁呢個圖一定要畫到啦，係咪？如果咪就會即係佢唔會俾足分你嘅，基本上呢個位置。好啦，然後 part B 就話啦 ，the point P 係嘛，就係叫你 draw 條 tangent line，OK 嘛，去 estimate，OK 嘛，咁即係暗示咧，你嘅 P 點咧要好準確攞把間尺懟埋去個 P 點度咧，畫條 tangent 出嚟咁解嘅啫 ，OK 嘛，係啦，即係譬如咁樣懟埋去呢個位 ，OK 嘛，咁當然有啲偏差係緊㗎啦 ，OK， 今日就盡你嘅能力咧去揾翻2個咧係咪比較靚仔少少嘅點咧，去計算翻正佢嘅 gradient 啦 ，for example 呢點。
同埋呢點。OK， 咁所以啦，首先啦 ，OK 嘛，如果係呢點嘅説話咧，咁就會係0.4啦。如果係呢點嘅説話咧，咁就應該會係0.5-3啦，0.5-3。所以度計算翻個 gradient 咧，咁就會係4減3啦，0減0.5啦。咁啊，4減3就除翻負0.5啦。咁出到咧就係負2嚟嘅，咁所以 gradient 就係負2。咁啊當然啦，佢係唔係 expect 你用 differentiation 去計嘅嚇，因為呢個位置咧其實佢係叫你 estimate， 係咪畫翻條 tangent line 係 estimate 嘅啫。之後咧佢就話啦，咁啊個 coordinates of the maximum point 嗱，本身呢個圖嘅 maximum point 咧，即係呢一個啊，呢個就係佢哋嘅 maximum 啊。咁呢個 maximum 咧咁我哋睇翻嘅數學咧，雖然有少少偏差啦，咁但我當係呢個位啦。咁呢個位就應該會係-16嘅，咁即係本身係-16。咁但係而家咧，佢就話要 x 減2，咁我就左加右減，咁即係暗示佢向右褪咗2格，所以將你嘅 x 會加翻2，-1加2正1逗號6 ，OK 嘛，就收工啦。好啦，咁即係後邊呢個位咧，亦都有第二條咧，俾大家測試一下識唔識砌嘅。咁第一件事，呢個位同埋呢個位，你見到頭3件咧都完全一樣嘅，咁所以我咧考試嘅時候咧，我會淨係將個 constant 咧抌過去 ，x 3次加 x square。減 3x 等於-2，之後天平咁樣兩邊一齊減1。咁啊呢個減1係源自於咧就係呢個位，兩邊一齊減1。咁呢嘅左手邊咧就係 y 嚟嘅，右手邊就係-3。咁即係你畫一條線叫 y 等於-3，y 等於-3即係呢條線。咁你畫條線嘅 y 等於-3咧，你就會睄到咧佢得一個答案就係呢一個啦。咁呢個答案咧，其實你會望翻嘅數話咧，咁應該咧-2、-3，所以每格就應該係0.2嚟嘅，每格0.2。咁所以呢個位咧就都有啲尷尬啦。不過呢個位咧就當應該係-2.4啦，-2.4。咁所以呢個 x 咧就係-2.4。當然啦，阿 Sir 咁有冇錯㗎？OK， 好簡單啫。Program 1 function 3，我哋嘅 cubic 啦，1啦，1啦，-3 2。哎呀，撳錯添。Program 1 function 3， 1 -3 2。好啦，咁出到㗎啦。我哋嘅第一個數啦，佢問嗱，大家會唔會陰到啊嚇？雖然咧 IGCSE 就冇呢樣嘢嘅，但大家背咗佢啦。就係如果你出嚟嘅答案嘅右上角有個咁嘅符號，咁啊你唔知咩嚟嘅係嘛？當然啦，其實應該學咗啊，係咪？因為今年咧2025至2026咧，其實咧 IGCSE 嘅班咧都有教嘅，我哋叫 complex number， 即係話你咁 Swift EST 咧，其實出到個 I 嘅。咁出到個 I 咧，大家學咗都知㗎啦，係咪先？就係咧代表咗佢唔係一個 real number， 即係佢唔係一個 real root 嚟嘅，OK嘛？咁即係暗示佢唔存在㗎喺呢個位置。咁所以大家就唔好理佢。撳多下咧就出到-2.5，嗱有啲偏差咧就緊㗎啦。咁所以考試咧係咪啊？咁當然啦，呢個位其實你話阿 Sir 都好中間喎，其實咁我考試有-2.5得唔得咧？咁如果你撳完 program 再望翻個圖，其實都發覺咦都 make sense 喎，好似咁你答-2.5咧都得嘅，但千祈唔好懶醒啊！咩答-2.51嗰啲咧就肯定扣分，因為佢擺明知你咧唔係睇出嚟嘅。咁即係嚟翻到位置啦，再唔多下咧，咁你見到啦，都係啦，見到右上角有個咁嘅叫做 I 嘅物體啦，咁所以知道佢唔係一個 real root，咁即係佢得一個 root 啫，咁都合理啊！你俾一個答案咯，而家。係咪？咁所以大家可以用個 check 翻啦。好啦，然後2號仔嘅説話咧都係啦。第一件事抄翻呢兩個，之後將另外兩個搬過去，即係好似天平咁樣，兩邊一齊減3x 減1。咁大家做一個熟嘅動作。咁所以你嘅左手邊就係 y， 右手邊就係 x 加3。咁所以你會畫一條線叫 y 對 x 加3。咁即係你會先喺個3度打個交叉啦，呢個就係個 y-intercept 啦。之後你是但作多點俾佢咯，咁如果你代個 y 做0，x 就應該係-3嚟嘅，咁所以個 x-intercept 就會係-3，咁所以成功地咧你可以畫到條線啦。要畫長少少啦，考試畫長啲嘅間尺。好啦，咁你畫完之後咧就見到咧佢會有3個嘅 intersection 都幾靚嘅，係咪先？就係-2啦、-1啦同埋正2嘅-2、-1正2。OK 吧，咁但係都係嗰句啦，用翻我哋嘅 program 1 function 3啦，一個 x cube 一個 x square -4個 x -4出到㗎啦，我哋嘅2啦、-2啦、-1啦，所以考試嘅時候咧都好 sure 自己咧一定係冇計錯啊，基本上。然後 part B 咧佢就話啦，而家咧俾咗個 fx 啦，咁個 fx 咧就係條題目嗰幅圖嚟嘅啫，基本上 OK 嘛，就叫你調翻轉啦，用個 graph 去 solve fx 等於1，咁即係簡單啲嚟講，咪就叫你加條橫線叫做咩啊？叫做y 對1咯，有條橫線嘅 y 對1，咁你會 solve 到咧就係呢一個啦，
同埋呢一個啦，同埋呢一個㗎嘛，咁考試就唔會圈落去啦，基本上咁就為負2啦，之後就會係我哋嗰個叫做負0.6啊，應該係負0.6啦，咁啊呢個係負1嚟嘅，係啦，所以個負0.6啦 ，OK， 同埋呢個位咧整個1.5啦，係咪1.5？ 1同2之間1.5啦，OK 咪係啦，咁所以就答翻人哋咧就會係嗰3個答案啦，咁就考試就都唔使圈落去，基本上負2啊。之後就會係負0.6啊，同埋0.5啦，基本上呢個位置。咁啊，當然啦，如果你驚嘅説話咧，可以撳機 check 嘅，我哋咪 program 1 function 3咯，打1個 x cube 1個 x square 負3個 x，不過小心啲啊，大家。你呢個負1，嗱我寫一寫俾大家睇，咁即係 x3次加 x square 減3x 減1等於1。咁所以你要將個1等翻過去，咁所以你係負1減1啊㗎嘛。你記住咧，你個右手邊又係0嚟㗎嘛。咁出到咧就會係1.6啦。sorry， 頭先個1.5唔係0.5啊 ，sorry 啊，頭先個1.5噶嘛，係咪先？1.5係啊，咁所以差唔多1.6、1.5 OK 嘛？之後咧就為負2啦，同埋負0.6啊嘅嘛，你見到咧都差不多。咁當然啦，如果你撳完 program，你轉軚寫1.6咧，我覺得都合理嘅 ，OK 係你1.6嘅説話 ，OK 咁所以大家咧可以留意翻呢啲咁嘅畫圖題目點樣用 program 去輔助自己咧去 check 答案 ，OK 嘛？咁當然啦，如果你癲啲上嚟咧，咁佢可以叫你咧去畫埋呢個曲線都得嘅，即係 ICS 都中意嘅，咁你就真係要小心啲畫啦。咁所以個偏差咧亦都比較大少少嘅，即係嗰啲人手去畫翻條曲線咧，咁大家盡量慢慢畫，咁堂上都有教過啦 ，OK 嘛？即係啲題目，咁只可以留意翻嘅。好啦，然後啦去到17啦，咁就係畫一啲 component square， 咁一開始。佢叫你揾 maximum 或者 minimum， 嗱佢特登唔寫嘅，佢要你自己判斷，究竟呢個係 maximum 定 minimum。咁我哋話啦，睇翻前面呢個位咧，佢係正1嚟嘅，我哋話正數少少口咧，咁所以嗰個係 minimum 嚟嘅。咁所以咧，你做完個 completing square 之後咧，應該就出到個 minimum value 係12嘅啦。咁呢個位置咧，希望大家識做 completing square 啦，識撳機啦，咁都唔示範啦。之後 part B 咧，其實就係一個好好嘅考法。就係佢哋有宣稱咧，呢條 quadratic 咧 has two distinct root OK 嘛？嗱，你要知道咩叫 two distinct root？delta 大過0，咁但係佢係叫你去證明喎，佢問你係唔係喎？佢唔係一開波就叫你delta 大過0，唔該叫你去計翻個 k 嘅範圍出嚟，佢唔係咁問你。咁你話啦，阿 Sir， 我識計無常點 prove 到佢大過0咧？其實好多時咧都係要做completing square 嘅。點解咧？首先 delta 當大家背咗㗎啦 ，b square 減 4ac， 所以 b square 減 4ac。有啲 expand 拆括號，小心啲拆，出得翻 k square 加 4k 加16。其實今日咧佢算好㗎啦，俾咗個 part A 嘅 hint，所以啦呢個嘢其實你會用翻 part A 嘅 result 做翻個 completing square k 加2嘅 square 加12。咁點解我哋話做完 completing square 就會判斷到佢係咪永遠 positive 咧？就係因為由於12係個 minimum value， 咁即係呢壇嘢肯定坐底都12㗎啦。咁即係佢一定係大過或等於12，咁即係肯定大過0，咁所以咧佢嘅宣稱咧就正確。咁呢度咧大家要認住啦，係咪？就係如果你要判斷一條 quadratic 係永遠 positive or 永遠 negative 嘅説話咧，其實個思維咧就係你要做 completing square 嘅，咁所以嚟留翻呢個位置啦。好啦，然後我哋嘅18條咧就係一條 quadratic graph 嘅題目啦。佢就俾咗個 vertex form 嚟，俾咗個 vertex form 嘅時候 vertex 寫到㗎啦，就係-4同埋-50。好啦，咁即係有兩點啦。咁打嘅 y 坐標都係-5啦，咁所以暗示咧佢應該係條 horizontal line 啦，一條水平線啦。好啦，咁啊 R 咧就係個 point on the x-axis，即係佢哋 write down the axis of symmetry 對稱軸，即係呢一條。咁所以就係 x 等於-4啦，記住啊，一定要寫 x 等於嘅，因為佢係一條 equation，你唔好執寫-4啊 ，OK 嘛？然後叫你 write down the coordinates of v， 咁就為-4逗號-50啦。Part C 叫你 find the values of m and n， 咁即係暗示你要代翻個 y 做-5咧，去 solving 嗰啲基本上，咁你 expand 佢拆括號 OK 嘛？就計到 x 咧係-1、-7。嗱 IGCSE 咧就嚴謹啲嘅呢個位，其實咧要寫翻 x 加1、x 加7嘅，係啦。IGCSE 咧就記住咧要寫翻呢個步驟，唔好直接咧就答-1、-7。咁所以咧我哋知道 m 咧應該係細啲嘅，我今日越左就越細，所以 m 咧就係-7。n 就係-1，咁啊，但千祈唔好答錯啦。又 part D 咧，逢親佢哋揾嗰啲咩四邊形面積啦，即係呢一個啦。咁睇個思考點都係咧，諗翻做兩個嘅 triangle 就得㗎啦。我哋話係咪啊？底乘高除2 ，OK 嘛？咁所以咧樓上嗰個咧，OK 嘛？樓上嗰個咧就我哋嘅1/2啦，-1減-7就乘翻5咧，呢個位咧個高度咧係5嚟嘅 ，OK 嘛？係啦，個高度係5嚟嘅呢個位，然後個底咧就會係大減細，-1減-7即係正6啦，即係正6。樓下呢一個高咧
就會係-5同埋-50嘅 difference 啦，所以你會係-5減-50啦，咁即係45啦 ，OK 嘛？就再乘翻咧就係呢一個啦，我哋叫6啦，就除2嘅啫。咁基本上咧用2次底乘高除2咧，就計算到咧就係個四邊形嘅面積㗎啦，呢個位置。好啦。19條咧就係關於我哋嗰啲叫做 compare square 嘅應用嘅，咁啊呢數咧就係考咗你咧佢個 similar triangle 嘅 concept 啦。佢就話啦，而家個 figure 啦 show 咗個 right angle triangle ABC 啦，當中 AB 係8 cm，BC 係12 cm， 有個 rectangle 就 inscribed in the triangle 啦 ，DE 係 x， 咁即係呢個都係 x， 呢個就係8減 x。咁第一件事咧，佢叫用 EF， 咁啊大家咧呢個嘅睇 sense 數咧就係呢一個同呢一個咧。係 similar triangle 相似三角形，呢啲唔使 prove 啦，直接寫得㗎啦。consider 考慮呢個嘢係 similar triangle， 咁即係話小邊比大邊等於小邊比大邊，係咪我哋嘅 corresponding size 對應邊啦？係咪？咁你擺翻落去嘅話咧，就係 EF 除翻12等於8減 S 除翻8，咁調翻位嘅啫，就知道 EF 咧係個抽嘢㗎啦。咁點解我會咁樣寫咧？因為我知道一陣間咧一定要做咩咧，就係 quadratic， 所以我將 EF 寫完呢個樣之後咧 ，part B 咧。佢就叫你 using the method of completing the square 咧去 find the maximum area of the rectangle。咁 area 點計啊？長乘闊，呢條乘呢條，長乘闊。咁啊，我之後咧就會將佢咧係咪啊乘翻落去啦，砌翻條 quadratic。咁即係呢個嘢擺明就要做咩咧 ？completing square。咁所以啦，我哋會抽個負3 over， 就先教咗啦。抽嘢即係做除數，負3 over 2。咁出到咧就係負8。咁所以出到為負8s，OK 嘛？再做個無中生有係咪8除2嘅 square，8除2嘅 square，OK 嘛？咁啊最終咧就可以出翻呢一個咁都係撳機嘅啫 ，program 1 function 2啦，打翻負3 over 2啦，打翻12啦，打翻0啦 ，OK 嘛？咁啊出到咧就係個 y 咧就係24㗎啦，個 y 就係24。咁所以個 maximum area 就係24 cm square 啦。當你嘅 x 係4，嗱佢寫到明嘅。要你揾埋個 corresponding value of x， 即係你個 vertex 嘅 x 坐標就係4咁解啦，基本上。咁呢就係啲第一款比較典型嘅考法，當我哋筆記咗你一啲考法啦，咁大家都可以留意翻啦，係咪先？咁就個套路上都係咧，就係佢會出到條 quadratic。係咪？咁條 quadratic 就係你用 compare square， 又再根據翻佢做啲解釋。譬如下次可能佢會問你啊，呢個 rectangle 嘅面積有冇可能超過25 cm square 啊？佢會問你有冇可能超過25 cm square？ 咁你計到佢最盡都係24嘅啫，細過25㗎嘛，咁咪冇可能做到咯。咁呢就係第二啲嘅解釋，大家要知道㗎。然後啦，去到第20版呢一個咧，就係一條 DSE 2013年嘅 question 嚟㗎，咁所以大家咧可以自己嘟翻呢個 QR code 掃翻佢嘅時候咧，去睇翻呢一條嘅片咧，去學習翻個思路啦。我今日問你有冇可能大過啦，咁呢度咧就唔嘥時間去長講啦。好啦，去到我哋嘅第21條啦，我嘅咪係啦，咁啊就一條咧都係一條拋物線嘅題目嚟嘅，佢有兩個拋物線，咁大家睇清楚啊。笑笑口呢一個咧就係 y 等於 x square 減 6x 加7。喊咁好呢一個咧就係 y 等於負 x square 加 6x 減2，佢係叫你用 compare square 咧去揾個 s， 大家睇清楚 s 咧係喊咁好嗰個，所以當考試嘅時候咧就唔好做錯咗個 compare square。我嘅嘛，你係將呢一個圖咧去做個 compare square 嘅，我嘅嘛係啦，咁呢個位咧自己就慢慢睇啦，我就唔長講 compare square 啦，當大家識擒㗎啦。咁你就擒到咧就係負嘅 x 減3 square 加7，咁所以個 s 嘅 maximum 咧就係7。咁 part B 就叫你翻嘅 length of BC， 咁 BC 咧大家見到咧個 y 坐標咧係3，咁即係呢個位咧係3嚟嘅。咁所以如果你要揾個 BC 嘅 x 坐標，就係將個3代翻落呢一度，去計翻個 x 出嚟，但係佢都寫到明用削放，咁即係大家好大機會咧係要做個咩咧？就係我哋嘅 quadratic equation， 即係 quadratic formula 啦。OK 嘛？負 b 正負開方 b square 減 4ac over 2a。咁但係出完之後，點解我可以咁瀟灑咧？就要出3加減開方5咧？係因為用到我哋 program 嘅一個內置功能啦。咁如果大家唔記得，繼續睇翻我哋 program 片啦，就係我哋嘅 program 1 function 2啦，1負6 4。好啦，出到呢個係 delta 嚟嘅，再撳嗱，呢個就係你嘅第一個 root 5.2幾，咁咧會幫你 store 咗落 A 位啦。其次就係記得呢個位叫 x 加開方線，咁即係第一個 root 咧，其實佢係叫做 x 加開方線，第二個 root 咧就係 x 減開方線，咁即係簡啲啦，就係個 root 叫做 x 加減開方線 ，x 加減開方線。咁所以換句話説，嗱，之後嚟千祈唔好再用 ESC 啊！如果你再用 ESC 咧，你會洗走咗咧就係個 C 嘅嗰個 memory 嘅，咁所以點做咧？撳 on 就撳 AC 咧離開個 program， 然後就可以 call 翻個 x 出嚟，咁所以個 x 咧就係3。
再 call 翻個 C 出嚟，出到咧係我哋嘅5嚟嘅。咁即係個答案就幫你化簡埋㗎啦，叫做3加減開方5，3加減開方5。OK， 咁邊個大邊個細咧？都係你望個圖都知嘅。C 咧就應該大啲嘅，所以 C 就應該3加開方5。咁B 咧就應該3減開方5，但係都唔重要啦。點解啊？因為佢諗緊長度，長度肯定係咩啊？大減細啊，唔使諗啊，係咪先？咁所以你話3加開方5減我哋嘅3減開方5咧，3同3就會減走咗㗎啦。開方5減負開方5即係2個開方5加埋啦，所以就係2開方5，2開方5咁多嘅 units 啊，基本上。之後 part C 咧就話啦，個 area 有冇可能大過10 square unit？ 咁即係你有最大面積嘅啫，基本上。咁最大面積就係當個 A 點係最高嘅時候咧，咁呢個咧就係最大啦。咁我想問 R 係幾多咧？你望呢個位都知嘅啦。R 咧，OK嘛，就係3啦，而個 S 就係7啦。咁即係位置呢個就37。當佢係37嘅時候咧，即係最高點嘅時候咧，佢嘅面積係最大嘅，因為你個高係最大。你諗下，如果你個 A 喺呢度咧，你個高係咪細咗啊？大家係咪？咁呢個底唔變嘛。咁你底乘高除，個高嘅越大越好嘅啦。咁所以到最遠嘅時候咧，就應該係個 vertex 個位就係最遠㗎。咁所以我哋會係1/2底。就成個高，個高咧就係7減3，7減3即係4啦。咁出到咧我哋嘅8.94嘅 square unit 就細過10嘅 square unit， 咁即係有冇可能做到咧？係冇可能。跟住考試你要特別 mention 啊，呢個係 maximum area， 你唔可以就咁寫 area 嘅，你要強調俾老師睇，呢個係一個 maximum 嘅一個 area 啦。好啦，然後啦，嗱。22條咧就係第二款嘅一啲應用啦 ，OK 嘛，即係關於個叫做 complaint square 啦 ，OK 係啦。咁首先咧都係啦，咁個 square 正方形啦，邊長10 cm 嚟嘅 ，OK 嘛係啦。咁所以換句話說，呢條邊就叫10減 x。A part 就叫你 express 我哋嘅 HS， 即係我哋嘅 area of pentagon。咁即係簡單嚟講，將個正方形減走咗個直角三角形嘅，即係個 HS。正方形10 square 減翻我哋嘅1/2底乘高。咁但係咧要化簡㗎嚇，100減翻我哋嘅5x， 再加我哋嘅1/2x square。而由於你 sense 數佢一定係考咩咧？係考 quadratic 嘅，咁所以我會做多步啦，就喺度執翻靚佢咧，變咗1/2x square 減5x 加100，我會排翻做呢個 descending power。然後啦 part B 啦，咁啊 part B 嘅數話咧，咁佢就話啦 write down the domain of HS， 即係個 x 嘅範圍。佢同你講咗 x 大過0，你冇咁搞笑啊！阿 Sir 今日 x 大過0咯。其實咧，我哋有第二個嘅叫隱藏嘅限制嘅，就係10減 x 呢條邊咧，都一樣唔可以咩數啊？唔可以負數，佢要大過0㗎嘛，肯定。咁即係 x 調過去咧，咁即係咧 x 要細過10。咁即係 x 大過0，但係又唔可以太大嘅喎。同一時間佢要細過10，咁所以聽數咧個domain咧就係0去到10，0去到10。咁 C part 就叫你 using the method of complaint square 問你有冇可能細過佢啦，係咪？咁所以第一件事啦，我哋就知道啦，就係個 area 即係個 HS 啊，就係1/2抽出 x square。咁5除1除2啦，出到為10啦。咁親身做一次個 complaint square 嘅流程俾大家睇啦。然後啦就係1/2啦，就 x square 減10x 再加翻我哋嘅括號2次減括號2次啦，就加100。咁呢個位咧就會係10除2，10除2。OK， 咁所以為1/2括號2次，抄個 x 落去，抄個減落去，抄個5落去，之後撳翻 program 1 function 2啦，打翻我哋嘅優化2啦，打翻我哋嘅-5啦，打翻我哋嘅100啦。好啦，出到咧我哋個 y 咧就係175/2。咁175/2咧就係87.5嚟嘅，咁所以我哋要寫翻咧就係嗱，佢係少少厚嘅幅圖。咁所以呢個咧係個 minimum value 最少值，個 minimum area 啦 is 我哋嘅87.5 cm square， 咁就為大過87 cm square， 所以咧就係 impossible， 即係 low 啦，基本上即係寫翻 low 啦，所以 OK 嘛。咁呢啲咧就係一啲叫做我哋嘅 complaint square 嘅一啲應用題、一啲解釋嘅部分啦，咁都可以留意翻嘅。然後啦。去到我哋嘅第23條咧，就係玩 proportion 嘅啫。咁最主要 IGCSE 咧都係 inverse proportion、direct proportion。見到 inverse 嘅嘛，咁就會係玩份數啦。咁所以 y 等於 k over x square， 再代翻啲嘢落去，計翻個 constant 出嚟，今日收工㗎啦。之後代數嘅啫。咁呢啲咧我就唔長講啦。但係記住啊，佢寫到明 x 大過0㗎，所以你要 reject 咗咧就係個負數。咁自己可以睇一睇埋答案嘅。
咁我哋睇唔明答案或者你對呢課完全唔認識咧，就最建議大家咧就睇翻份 notes 啦，睇翻啲教學片啦，之後先再睇嘅呢個部分。好啦，然之後啦，我哋嘅24都係啦，咁今次都係 inverse proportion。嗱，下一次睇清楚啊，呢啲生字啊，佢係 cube 啊、cube root 啊、square 定 square root 咧係有分別嘅，大家即係如果 cube root 咧就係呢一個嚟噶嘛，係咪先？如果係 square 就係呢一個嚟噶嘛。如果係 square root 就係呢一個嚟噶嘛，咁所以大家睇清楚呢個位置啦。咁你做翻啲代數遊戲嘅啫，咁呢啲咧大家慢慢去消化一下咧，應該做到嘅，相信因為最簡單係呢啲嘅基本上。咁當然啦，係咪？如果難少少嘅問法咧，就係去到呢一啲啦。嗱，呢啲咧 IGCSE 嘅 past paper 咧就比較難少少嘅，就係有3個 variable ART。佢話 A 咧係 directly proportional to the square of t， 咁所以寫到第一條式就係 y 等於 kt square。然後 A 係 also directly proportional to the cube of r， 即係A 唔係 y。A 咧就等於 h r cube。嗱，你見到我咧係用咗2個唔同嘅 variation constant 咧去表達佢。記住，我哋唔可以用一個重複嘅一個 variation constant， 所以我哋用2個唔同嘅 constant。但係你見到人哋咧係研究緊個 r 同個 t 嘅關係，咁即係好明顯你要整咗個 a， 咁即係你要 sense 到 kt square 係等於 h 嘅 r cube， 認唔認同？咁即係 t square 係咪就係 h 除 k r cube？ 哇 Sir， 好複雜喎，但係你記住 h 係一個 constant，k 係一個 constant， 咁即係 h 除 k 都只是一個 constant， 所以我哋會點做？我哋會用第3個 constant 去 replace 佢。OK，for example 咧，可能叫做叫咩好咧 ？B 啦 ，OK 嘛？咁啊 where 咧，就係個 B 咧係叫做 h over k，get 到嘛大家？其實佢即係話俾你知咧，咁即係原來 t square 咧同 r 三次咧，其實咪就係 directly proportional 咯。咁所以我就可以寫到 t square 等於 b 嘅 r cube，b 嘅 r cube，OK？咁即係換句話說，你就可以代翻佢俾你嘅資訊，47嘅 square 等於 b 乘翻0.25嘅3次方，去計翻個 b 出嚟啦。47 square 除翻0.25嘅3次方，咁出到咧就係呢個數 b 咧141,376。即係就再叫你揾 R， 如果 T 係365，咁所以我哋為365嘅 square 等於141,376嘅 R cube， 所以365嘅 square 除 answer 之後咧就再 shift 3次翻去咧，你發覺咧出到 R 咧係呢個數嚟嘅，咁啊蓋一條 free set fact， 咁所以0.980啦。就係咁，咁呢啲位置咧，大家可以留意翻點樣去處理佢啦。好啦，然之後啦，就去到我哋嘅27條呢個啦。咁27條嘅數咧就俾咗個圖嚟嘅，就話 R 咧係 proportional to t square， 但係呢個係 t 嚟㗎，咁所以係曲線嚟嘅。咁啊，大家知一知啦呢個位置。佢就計翻一個 formula for R in terms of t， 咁即係 R 係等於proportional 啊，咁所以係 kt square 啦。kt square， 咁但係咧你要代數，咁但係點代咧？就係你喺度加一點落去，譬如呢點。呢點咧就係 R 係40，T 係4，咁即係40除翻4嘅 square 出到咧就係2.5啦。咁所以我就知道 K 係2.5啦。咁即係揾完㗎啦個 part A， 咁即係個 R 咧就為2.5嘅 T square，2.5 T square， 即係就俾咗第二個資訊你就係 R 叫8/5，叫你 show that T 係 inversely proportional。inverse 即係咩意思咧？即係你要最終要 show 到嘅效果咧就係 T 等於星除開方 S。你要 show 到呢一個效果咧，先 sense 到佢會係 inversely proportional。咁點 show 啊？好簡單啫。咁你咪將個 R 變翻做2.5嘅 T square， 然後 OK 嘛，就再將個2.5除過去，咁即係8/5除2.5啦。咁出到咧為0.64 over S， 再將個開方抌過去，開方0.64 0.8， 樓下咧就變咗開方 S。你就好成功做得到你嘅 target， 就係 t 等於星除開方 s， 而家就係 t 等於0.8除開方 s， 咁所以 t 咧就係 inversely proportional 咧 to 我哋嗰個叫做1/開方 s， 唔係就 inversely proportional to 開方 s 咁解啦，就係呢個意思。OK 嘛，係啦，咁大家咧如果唔識嘅時候咧，睇翻我哋嘅 variation 咧嘅錄視啦。好啦，咁啊呢一個咧都係咁做嘅啫，佢就話 y 係
inversely proportional 呢個啦，之後 x 係 directly proportional 呢個啦，就問你啦如果 y 同 t 係呢個，就叫你揾翻出嚟嘅啫。咁呢個咧我就唔示範啦。咁如果你有呢份練習嘅咧，可以睇後面嘅答案咧，去睇翻識佢嘅。好啦，去到我哋嘅第28版呢一個位置啦 ，OK 嘛，就係我哋嘅 differentiation。咁 IGCSE 嘅 differentiation 好簡單嘅啫，就係佢只要俾 polynomial 你啦，咁我當大家識啲㗎啦，唔識嘅睇翻 notes 啦。之後咩叫 turning point 咧 ？OK 嘛，就係你個 gradient 係0。咁所以你知 dy/ds 就係個 gradient， 所以你要將呢個 gradient set 做等於0，去尋找翻就係你嘅 turning point。咁你要揾到咧就係3同負1，咁所以就係3同負1 ，OK 嘛？即係佢個 maximum turning point。咁所以大家知道啦，一個 cubic 嘅一個 function 咧，佢可以係咁樣，可以係咁樣。Depends on 就係呢個 A 位咧係 positive 定 negative。如果係 positive 就會係咁樣嘅 shape，negative 就會係咁樣。所以咁好明顯咧，其實佢係前者，所以你會畫翻個圖出嚟咧，你就會 sense 到咧，如果你要揾 maximum， 即係你嘅最高點嘅説話咧，就應該呢一個。咁呢一個説話即係好明顯個 x 咧應該係細啲嘅，咁所以你要攞細啲嗰個咧，去懟翻落去條 function 度，計翻佢嘅 y 坐標出到咧就係15。咁即係暗示呢個 point 就叫-15。咁當然啦，我就順便計埋個 minimum 俾大家啦 ，OK 嘛？就係將個3代翻落去，出到咧就係-17。咁呢就係你嘅 minimum point，OK 嘛？所以大家記住啦，佢個 maximum turning point 咧就係-15，呢個就係3同-1啦，基本上呢個位置。好啦，然後咧第二種考法咧就係玩 acceleration 嗰啲啦，咩 displacement 嗰啲啦。咁所以大家知道啦，佢話個 v 係呢一個，咁大家有學過知啦。如果 v 咧就係 ds dt。將你嘅 displacement d 咗去，如果係 acceleration 咧就係 dv dt， 將你嘅 velocity d 咗去。咁所以而家咧擺明就係將你嘅 velocity d 咗去啦，就係我哋嗰個叫做 acceleration 加速度。所以咧就係 dv dt， 即係6減2t。然後 part B 就叫你翻到 maximum velocity。嗱，大家記住，其實你揾 maximum 咧，我哋有兩個 idea 嘅。第一個 idea 係咩咧？就係如果佢係一條 quadratic， 嗱 only 係 quadratic 啫。你就可以做 completing the square 去尋找 maximum or minimum， 但係呢個世界唔係所有都係 quadratic 噶嘛，所以我哋有第二招咧比較百搭嘅做法嘅，就係你要揾一嚿嘢嘅 maximum 或者 minimum， 就係將嗰嚿嘢 d 咗佢。set 佢等於0，去揾個 turning point 出嚟 get 到嘛？咁當然啦 ，IGCSE 咧就冇咁嚴謹嘅，可能將來你再讀落去，你要嚴謹少少咧，就係做翻少少嘅 testing， 去 test 翻佢係咪真係 maximum 定 minimum。但係 IGCSE 咧就唔使嘅，基本上呢個位置。所以而家 part B 佢叫你揾個 maximum velocity 最大嘅速度，咁即係要將個 velocity d 咗佢 set 佢等於0，所以第一件事我哋要 dv dt 等於0，咁即係將樓上呢嚿係等於0，計到 t 係10啦。由於你得一個 value， 你得一個 value 啫，所以佢一定係 maximum 㗎啦。喺我哋嘅 IG 嘅嗰個叫做即係程度裡面，基本上佢一定係 maximum 㗎啦。OK， 咁所以而家咧我哋就知道啦。即係當 t 係3嘅説話咧，呢個 velocity 就係最大啦。但係人哋唔係叫你揾 t 啊嘛，佢叫你咩啊？佢叫你 velocity 啊嘛。咁所以將個 t 你要代翻落去呢度。計翻個咩出嚟？計翻個 v 出嚟就係13 ，OK 嘛？咁當然啦，咁大家都知道嘅 ，OK 嘛？就係咧，其實呢個咧係條 quadratic， 咁即係其實你撳 program 都撳到嘅個 vertex， 其實個 vertex 個 y 坐標咪係咯，-1、6同埋4係咪？咁啊個 x 就應該係3啦，然後個 y 就會係我哋嘅13啦。咁但係由於呢度位置咧係咪擺到明考緊 differentiation 嘅，所以你冇得用 completing square 去計㗎，基本上呢個位置，咁但係留意翻啦。好啦，嗱31呢個咧，其實就係一條咧比較難度高少少嘅一個叫做 calculus 嘅問法嚟嘅。咁佢係抄 IGCSE 嘅 past paper 啦，不過就擰歪咗少幅圖咧去出啦。咁一開始你見到啦係個長方形，有個3個形，咁但係少窄界嘅地方係咩咧？就係呢個位置咧，你要用到1/2邊 side 夾過啦，最理想，即係呢個60度嚟嘅。咁所以如果學咗嘅説話咧，其實呢個面積咧就係 xy。再加1/2夾邊 side 夾角，咁 sine 60度咧，大家早背咗佢啦，就係開方3/2啦。但係人哋咧叫你 show 呢抽嘢咧，咁即係你要整走個 y， 個 y 點樣整走佢咧？人哋俾咗個 hint 死嘅，就係咧其實佢總長係66，咁66就用咗嚟去圍咧，就係呢5條邊。所以個 y 其實個資訊咧得出到咧就係 2y 加 3x 等於66，所以你調個靚位咧就係66減3x 除翻2，所以你要
replace 咗個 y 變成66減3 x over 2啦，再做翻啲拆好遊戲咧，就出到人哋嘅 proof 嚟識㗎啦。咁哪怕你出唔到都好咧，你都可以繼續 further 咧去用佢咧去玩落去嘅 part B， 就係佢哋 use calculus 咧去翻 the value of x for which 咧係咪啊個 y 係 enclose the maximum area。咁頭先講咗啦，要揾一嚿嘅最大就係將點做啊？將呢嚿嘢 d 咗佢。咁大家識 d 㗎啦，33x d 咗佢啦就33。呢嚿嘢次方拉落嚟，次方減一價，之後約翻價出到佢，然後 set 佢等於0。咁呢出係等於0咧，咁啊最麻煩嘅地方咧就有少少嘅運算啦，係咪？就我哋嘅叫做short form。咁你見到為66 over 6減 root 3，所以你要上下乘翻6加 root 3，去埋做翻個 rationalization 有理化，就出到我哋嘅 x 係12加2 root 3。咁呢個咧就係個 x 啦，佢叫乜 x 啊？唔係叫你揾個 maximum area， 咁就收工㗎啦。咁呢數咧係運算比較煩，咁但係咧我覺得就今次 form test 未必出到咁難嘅，咁但係大家可以自己有興趣嘅 pause 咗條片又得，點都得去睇翻點樣做啦。好啦，然後去到我哋嘅32條開始咧，就係 last 嘅課題啦，叫做 more about trigonometry。咁啊，以前咧就淨係教少少嘅啫，咁但係今年咧就全課教晒啦，即係去到啲咩單變雙不變啊 ，solve 一啲 trigo equation 啦。咁第一 part 咧就係你要做一條 ASTC 嘅 set 位啦，咁即係你要諗翻就係嗰啲咩 SYR 啦。咁今日俾咗個6你，俾咗個 S 咁你爭咗個 Y， 所以第一步用派分計翻個 Y， 但係由於你知道咧佢係 quadrant 4。咁所以呢個 y 記住一定係要 reject 嘅正數，同埋唔該大家習慣一定咁樣寫。你哋好興咧咁樣寫嘅 y 等於開方6 square 減5 square， 咁係唔得㗎。你咁樣寫即係一開波就 assume 咗佢係 positive 咁解，所以我哋一定要寫呢個先。y square 叫11，再將個 square 抌過去，產生一個叫正負開方嘅物體，再 reject 咗個 positive square root。咁希望大家咧係應該背咗㗎啦 ，sin theta 啦。就會係我哋嗰個叫做打直除打斜啦 ，cosine theta 就係打橫除打斜啦 ，tangent theta 就係打直除打橫啦。大家係背咗㗎啦呢三個 ，OK 嘛？所以 cosine theta 咧就係 x 除 r 啦 ，tangent theta 咧就會係我哋嘅 y 除 x 啦。當然，如果下次你個分母係開方嘅説話咧，咁就唔該大家咧要做翻個 rationalization 好似筆記咁樣啦。然後33條都係啦，佢就話 cosine theta 咧叫做負12 over 13。嗱，大家知道啦，學過 ASTC。如果 cosine 係負數咧，其實有兩個可能性㗎，一係 quadrant 2，一係 quadrant 3。所以你用派分計完個 y 放佢係5同負5咧，你係唔需要做任何 reject。相反，你應該要分 case 去計。要分 case 去計翻 sin theta 加 tangent theta， 大家記住啦。case 1就喺 quadrant 2嘅時候，你個 y 就會係 positive 啦，就係我哋嘅 s 區。咁 s 區嘅説話大家識計㗎啦 ，sin 係 positive，tangent 就 negative， 出到咧會係負5 over 156。如果係 quadrant 3，咁即係你個 y 係負數，咁即係你個 sin 會係負數 ，tangent 會係正數嚟嘅，出到咧會係5 over 156，OK 嘛？咁即係記住咧，我哋要分 case 去處理佢咧就可以㗎啦。然後34咧就係叫你揾咧就個 sin theta 加 cosine theta。咁第一件事啦，大家先背咗㗎啦，應該呢個係 y， 呢個係 r， 而 tangent 係負數，咁即係想話俾你知佢唔係 quadrant 1啦。因為你知道啦，如果 sin 係 positive 咧，可以係 quadrant 1。quadrant 2， 但係由於佢講到明 tangent 係負數，咁就一定唔係 quadrant 1啦，咁即係只能夠係 quadrant 2嘅啫。所以你 reject 咗咧就你個 x 係正數呢一 part， 淨係攞個負數去計翻個 cosine， 從而揾翻你 exact value of 我哋嘅 sin theta 加 cosine theta。35條咧就有啲單變雙不變嘅問題，咁啊 expect 大家睇咗片㗎啦嚇。首先我哋話36係雙數，所以唔使變啦。咁啊唔使變嘅説話咧，咁就照寫 cosine。然後我哋話啦，360減咧佢位 quadrant 4嘅，即係呢個位置。咁所以 C 咧係 positive。然後180加 theta， 首先18唔使變啦 ，OK 嘛？咁所以我哋會照舊係 sin 啦。但180再加多少少咧係 t 區，所以佢咧要變咗負數。咁大家見到啦，呢個位係負數。tangent 270度減 theta， 27係單數，我哋要變做1 over tangent theta。然後270減 theta quadrant 3嚟嘅，咁啊唔識嘅睇翻我哋嘅 more about trick 嗰個 lesson 4咧有教嘅 ，OK 嗎？之後咧1 over tangent 咧變翻 cosine over sin， 因為 tangent 係 sin 除 cosine， 所以1 over tangent 係 cosine 除 sin。見到個多份線，所以你會上下 multiply 個 sin theta 去做翻個約減，最終做翻個化簡。咁呢個位置咧，你可以 factorize 我哋嘅 sin theta 出嚟咧，就約一走佢就係 sin theta。嗱，如果你真係 long quiz 見到咧，一定要 check 數。點 check 數咧？代個 theta 做1 ，for example cosine 359加 sin
110，OK 嘛？撳機，除翻開括號 tangent 269刪括號減1出到㗎啦，呢個數0.017幾，咁你嘥1咧就係0.017幾，記住要代個 theta 做1咧去 check 翻自己有冇計錯呢個位置 ，OK 嘛？好啦，咁啊36咧都係玩呢個問題嘅啫，就係你要去將佢錯翻做 tangent。咁啊第一件事先啦，如果見到有 square 咧就好嘅，有 square 咧記住唔需要諗正定負 ，square 肯定係正。你就係諗變定唔變得㗎啦，咁18係雙數唔使變，所以你為 cosine square theta。其他嘢咧，咁樓下你見到呢個位咧，冇理由唔使買 a 加 b，a 減 b， 咁你咪 a square 減 b square 咯 ，OK 嘛？咁 cosine square 減 sin square， 但係呢度咧教到個技術，題目俾咗 tangent 你，咁 tangent 大家知㗎啦 ，sin 除 cosine。咁所以咧，我做咗個技術，就我哋會上下每一件一齊除 cosine， 不過今日就狠啲，唔係除 cosine， 係除 cosine square， 因為嗰啲係 cosine square， 所以你會上下一齊除 cosine square， 呢個咧變咗1，呢個咧你要變咗 cosine 除 cosine square 啦，我都冇 face step 㗎啦，呢個係1，呢個，然後呢度約咗，得翻一個 cosine sine 變做 tangent。sin square cosine square 變 tangent square， 你就好成功地將成條式變翻做 tangent， 再濕實調翻呢個負2落去咧就收工㗎啦。咁大家慢慢睇一睇，消費一下啦。好啦，然後去到我哋嘅37、38嗰啲就係 solving equation 嚟嘅啫。咁 solving equation 咧，其實睇翻我哋嘅 lesson 5，我就強調過嘅，就係第一撳機唔好撳正負啦。第二 OK 嘛，就係如果你出到0啊、1啊、負1呢啲咧，應該用個圖去諗嘅。所以今日你見到我咧第一件事啦 ，tangent theta 我哋會變翻 alpha cosine， 即係你會全式成 cosine 係咪？之後你會 factorize 個 sin theta 出去啦。咁即係兩嚿嘢相乘等於0，咁即係 sin theta 等於0，或者呢嚿嘢等於0。嗱呢嚿嘢等於0咧，你調個位咧，就出到 cosine theta 咧係負 root 3 over 2。咁 sin theta 係0咧，我哋話翻個 sin curve 俾自己睇咧，就應該0、180、360，都係考試睇清楚啊！呢兩個位有冇等於啊？考試睇清楚。但係 cosine theta 係負 3 over 2咧，我哋話撳機唔好撳正負，所以你會 shift cosine root 3除2，揾翻隻 reference angle 參考角係30度，所以我哋咧會 set 位。咁 set 位嘅説話咧，我哋話啦如果 cosine 係負數嘅説話咧，就應該 S 區同埋 T 區。咁所以呢兩隻係30度，但係你真正要計嘅係呢一隻同埋呢一隻。咁所以你為180減30出到150度，同埋180加30出到210度，210度。好，呢個位置都係啦。嗱，如果你見到有 sin 有 cosine 咧，呢度教大家技術就係你會全式除 cosine， 全式除 cosine 變咗做 tangent。咁啊2 tangent x 加3等於0，所以 tangent x 叫負3 over 2啦。撳機唔好撳正負 ，shift tangent 3 over 2，將呢個數，然後到 shift RCL 多落個 A 位度，然後啦 set 位 ASTC tangent 係負數，咁即係 S 區或者 C 區呢兩隻角。咁所以你要揾嘅第一隻角咧，就係180度減翻你呢個 A 啦，出到咧就係我哋嘅124度。第二個數咧就係咁樣，咁所以到話360就減翻呢個 A 啦，出到咧會我哋嘅304度，304度 OK 嘛？咁大家如果唔識嘅睇翻我哋嘅 lesson 5啦，我哋嘅出稿 equation。咁39都係差不多嘅啫，就係你要做翻個叫做全式除 cosine square 嘅把戲啦，去再錯翻咗一條 quadratic 再計。咁但我相信 IGCSE 嘅程度咧，佢係唔會問到咁深㗎啦 ，OK 嘛？佢都係最 basic 嘅啫。咁所以大家有興趣咧，可以自己望一望。咁如果睇唔明嘅咧，可以自己個別 WhatsApp 啦，或者 IG 咧去問我嘅呢個位置。好啦 ，last 呢個咧都係玩 quadratic 嘅啫。咁我相信如果佢好人啲咧，佢會就咁俾呢個 formula 你啦。咁大家總之記住啦，我唔理你俾咩 formula 你都好啦，兩嚿嘢相乘等於0，咁即係是但一飛等於0 ，OK 嘛？咁但係記住撳機咧，唔撳正負，再試多次啦，撳機唔撳正負，撳機唔撳正負嘅説話咧，所以你為 shift cosine 1/3，咁啊 store 咗喺 A 位度啦，我諗啊70點幾，但 cosine 係負數咧，咁即係佢嘅 S 區同 T 區 ，S 區同 T 區 ，OK 嘛？咁所以我哋為180減翻我哋嘅 A 啊。出到咧我哋嘅109度，同埋180就加翻我哋嘅 A 啦，出到咧就我哋嘅251度 ，OK 嘛？咁啊嗱，希望呢40條題目咧可以幫大家快速地去
叫做温翻每一課啲重點啦。當然你話好難即係 cover 晒所有嘅題型、所有嘅 skill， 咁但係至少起碼希望幫到大家咧去知一啲嘅問法。當然，如果啲 concept 上嘅問題唔清晰咧，我係強烈建議大家睇翻我哋嘅筆記啦。咁每一課筆記咧都有晒 video， 有晒片啊，去教你點樣做啦。咁啊係啦，咁大家就小心啲咧去考個 form test 啦。咁啊考完 form test 再去針對翻你嘅弱項咧去作出改善㗎。今晚呢條片咧就去到呢一度。